各位觀眾，《伯樂與草蜢》咧，今期咧就要重拍啦。本來咧，琴日我哋就拍咗個版本嘅，咁但係咧，由於可能有啲無線電嘅干擾啊，我哋收音嗰陣係聽唔到嘅，咁就唔知道有問題嘅。咁啊，可能咧就因為我哋後期製作咧，我哋個資源有限啦，咁啊變咗咧就兼顧唔到。咁我自己啊電腦白痴啦，咁啊更加唔識呢啲嘢。咁 anyway 唔好點都好啦，都要同大家道歉一句。咁我哋今日咧就係一個重拍版。咁啊重拍版咧就基本上咧都係牙膠戰嗰啲都係根據翻上次嗰啲啦。咁但係咧就都係仲有少少嘢要交代嘅。咁就除咗個音效唔好之外咧，就之前咧就有啲觀眾咧就批評話我玩手機啊，即係一路做節目一路做。咁但係咧就好老實講，我一個電腦白痴，我就唔似得啊草蜢或者其他咧，我哋好多行家咁咧識得擺個電腦或者 iPad 喺度。咁啊，當阿草蜢上一期咧就講到譬如好似阿星谷敬明啊、財運街嗰時候咧，係啦，太耐嘅嘢，咁我就係即係順便 check 馬會個網，咁啊變咗咧就睇下如果阿草蜢有啲記憶上嘅錯誤咧，譬如咁就可以補飛，即係及時糾正。係啊，就唔係喺度玩手機。咁啊，仲有一樣咧，就係我哋本來咧就上一期咧就講話咧係嚟緊呢次咧，即係今次啦。就準備講下包裝之星同埋及時而出嘅，咁但係咧，我哋琴日咧就將嗰個重點咧就移咗話咧，就講下草蜢咧喺學堂嗰啲嘢，咁就變咗咧包裝之星咧及時而出咧就係褪咗下一期至講，咁但係咧，因為我哋琴日拍嗰時候咧就傾下咧就唔覺意咧就傾咗阿池哥出嚟，池哥咁我覺得咧就關於阿草蜢同埋佢喺學堂嗰啲嘢咧，我哋下一次可以補講嘅，包裝之星及時而出之後嗰期可以補翻再講，因為嗰期咧又有想配又成功，咁我哋咧就到時先講。咁我哋今日咧就將個重點咧，不如移咗去咧池哥釘牌嗰單嘢嗰度。其實好多嘢都想講㗎，係啊，大把嘢講。嗱，草蜢我知道你咧就入學堂咁樣啦，就你當時識唔識阿池哥㗎咧？入學堂嘅時候咧就喺上水金錢村，就一個所謂圈中人啦，就都唔識嘅，咁啊到咧就差唔多畢業嘅時候咧，我咪話初頭喺裏邊學啲基本嘢啦，根本唔會俾你驚啦，因為冇地方驚，要出嚟嗰陣時未有沙田嘅，就出嚟跑馬地。每日咧就運我哋出嚟啦，出去咧就學習騎啲出賽馬，咁啊都唔會俾你驚喎，你新仔啊嘛，咁慢慢出下 canter 啊咁樣，係canter 啊咁樣，咁嗰陣時都好驚㗎，第一次出嚟真係騎啲正式嘅戰馬喎，我哋喺上水嘅時候騎啲退休冇離火氣嗰啲啫，咁就咁我哋咧就馬會咧安排我哋咧就輪流去2-3個馬房，即係喺度學啦。咁我第一個好似去咗司萬富啊，都好似去過鄭帝祠嗰度咁樣。咁另外一個我都唔記得咗去咗邊個啦，好似2-3個咁嘅。咁最後咧就俾你哋咧就好似升中試嗰啲啊，係你哋意願第一意願係邊個？第二意願又邊個？咁我記得嗰陣時就係。哇！我自己即係英文又唔係好啊，係嘛？大部分都係讀到中學中三、中四嘅啫，有1-2個讀到中5嘅，好似張鳳成、容天鵬嗰啲讀書咧，其他嗰啲咧就你知嗰陣時嘅英文程度都唔係咁高啊，大家梗係揀個中國人啦，而且池哥嗰陣時我哋初出嚟係偶像嚟㗎嘛，係幾多屆7屆冠軍騎師係嘛？咁我第一志願咧，我記得係寫阿池哥嘅。咁唔知第2、第3唔識講英文咧，將佢擠到第3位啦，就係司萬富咁結果出嚟咧就梗係去唔到池哥嗰度啦，就去咗司萬富嗰度。原來咁仲好，所以咧即係有時當時覺得唔好嘅嘢，未必等於將來唔好嘅。咁但係出咗嚟之後咧，就嗱你喺司萬富度啦，咁有同阿池哥有冇合作咧？後期有合作啦，早期有好零星嗰啲，即係1場半場嗰啲，後期有啊，後期有俾馬你騎嘅，係啊，明白。咁我哋講起咧，就話池哥啦，就釘牌嗰件事啦。咁因為咧就好老實講，池哥釘牌咧嗰陣時就我啱啱就係入行嘅，1987年咁上下，啱啱入行嗰個時候，我入行嗰陣時咧，佢已經唔係練馬師。其實佢嗰件事應該係85年開始，即係一路梗係啦，拖，咁我都係㗎，拖幾年㗎。係啦，我入行嗰陣時
阿慈哥已經唔係練馬師，不過咧就響大概係7、8年前啦，咁有一個飯局啊。咁當時咧就有我帶我入行嘅馬恩賜，就仲有阿慈哥，仲有一位咧就係律師馬主，阿陳律師啊，心頭好嘅馬主。咁啊幾位律師，即係幾個人咧就一齊就一個飯局。咁啊喺個飯局裏邊咧，就慈哥咧就同我講話咧，佢就打算咧係幫香港電台咧錄一個口述歷史。咁就50年之後先解封嘅，即係嗰時個個都掛晒。國家機密。係啦，係啦，咁啊。實際上佢有冇錄到我唔知道，即係可能係一個計劃，有冇做到我唔知道，因為之後亦都冇乜聯絡啦。我都想錄喎，你都想俾定錢我先，到時唔死啊大鑊啦！咁啊，喺嗰次嘅飯局裏邊咧，係我親口聽過阿慈哥講開釘牌嘅事嘅，就並非道聽途說嘅，咁啊係親好堅嘅，係啦。咁當時咧就發誓，當時咧就慈哥釘牌咧就係喺佢停牌就喺楊元龍做馬案嗰單嘢度，但係實際上喺整個楊元龍做馬案裏邊咧，慈哥係冇被告，甚至係冇做過證人嘅。即係同我一樣咯。係啦，同你嗰個 case 一樣係啦，就係，但係咧馬會釘牌咧，就係用另外一個理由，就係話佢咧就係同黑社會有來往。咁啊，即係可能咧喺廉記啊或者馬會啊。調查呢個楊元龍做馬案嘅期間咧，係跟過阿慈哥，變咗咧，阿慈哥嘅行蹤咧，佢哋係比較清楚。咁啊，慈哥話佢點解會話俾馬會話係呢個同黑社會有來往咧？原來就係咁嘅。佢當時一個主帥叫做何冠力，澳洲騎師，我記得。咁就你知啦，都騎得相當好嘅呢個。係啊，咁但係咧好還好。咁你有時咧判斷啲馬騎得好就未必判斷隻馬勝負好嘅喎，即係可能咧你騎師就搏馬咁，但係佢之前話俾你聽馬叻唔係代表佢賭錢叻㗎嚇。咁點都好啦，就當時咧就何冠力咧就同一啲黑人物埋咗堆，咁咧就都唔怕講埋啦，即係一個黑社會嘅傳統黑社會家族嘅14叔啊，我哋叫佢14叔啊，即係演而家過咗身㗎啦，咁就即係又拍過電影啊嗰啲咁嘅嘢，咁佢當時咧就何冠力咧就可能即係叫佢哋賭錢啊嗰啲咁嘅烹卡嗰時，差唔多半公開㗎啦，即係騎師練馬師有啲老細幫佢落飛咁，但係咧。好多老細咧就係即係好大方嘅，或者係好有風度嘅。咁但係你黑社會又唔係咁講㗎啦嘛，就唔係騎師輸打贏要啊嘛，係賭錢嗰個輸打贏要㗎啦嘛。咁啊變咗咧就要揼下何冠力。咁啊何冠力梗係驚啦。咁啊慈哥係佢老細，即係佢嘅 boss 啦。咁啊慈哥咧就出嚟幫佢講數，喺一個尖沙咀嘅酒店度。聽過下嘅我都聽過，即係咁咧就幫佢講數，咁啊俾馬會保安嗰啲影晒相，咁啊就用呢個嚟入去，就唔同，即係正式話佢釘牌咧，就同呢個楊元龍做馬案。其實呢度講開，我哋琴日都講咗啦，就有個執拗位喎。馬會嘅保安影到嗰啲相，係咪即係同個事實即係嗰啲人物，你話佢黑社會就黑社會嘅咩？係咪先？因為記得咧，由某個練馬師退咗休㗎啦。我哋問準佢先公開個名啦。佢就同我講咧，就話佢就俾馬會保安就影咗佢一幅相，就話佢食飯嘅時候咧，當中咧嗰台人咧就有一個咧就係唔清唔楚嘅人物。咁啊叫佢撈家之類啦，就同佢講啦。咁佢話唔係喎，你講呢個人佢係馬會嘅會員嚟喎，係我馬主嚟添喎，即係咁啊！琴日講過啦。咁你話即係幾滑稽咧？但係我再講多少少啦。嗰陣時我由騎師轉做練馬師嘅時候咧，都要手續上經過一個保安嘅審查嘅。咁我上到去嘅時候咧，佢居然問我係邊位？你以前做乜嘢嘅喎？咁樣我哋冇你記錄喎，咁樣。喂，大佬啊，我喺馬會做咗咁耐，即係我唔知點樣搞啦，或者轉咗人啦，因為保安嗰啲我哋唔識㗎，係嘛？即係居然咧就當係一個身份來歷不明嘅人，點解會突然間會馬會會揾我做馬師？
跟住我話唔係喎，即係嗰個鬼佬嚟㗎，我唔記得佢叫咩名啦。係咪 Triumph 啊？我都唔知係咪叫 Triumph 嚇。咁啊呢個衰人嚟啫嘛，係啊，即係我覺得啊嚇。咁就我話唔係喎，我以前喺度騎馬，騎咗好耐㗎啦，我係冠軍騎師嚟㗎。哦，咁啊，走得，走得，即刻走得啊！咁啊有好多練馬師，佢哋即係經過透過呢個保安部門啊，或者晉升啊，或者咩，都係要見保安嘅。係，我知道呢個我知道。咁但係咧啲保安咧都係撮下㗎啦。你見工嗰個係騎師又唔知，影人話人同呢個撈家來往，咁嗰個係馬主係馬，保安都唔知，即係唔係保安唔知都係奇㗎啦，其實都係奇㗎。最奇嘅我咪嗰次燉過一句半句嘅，第日有機會又大把可以講啦。廉記啊，嚟搜我屋啊，居然以為嗰間咁大嘅豪宅，哇！你梗係揾咗好多水啦咁樣。原來嗰間係馬會嘅宿舍。即係我成日。我成日上嚟玩打麻雀啊，下梯啊！我後樓梯上咗嚟，我都唔知嗰度。係啦，你都知啦，你最清楚啊！成日不過嗰時嘅保安咧，即係我唔係講話保安。唔係嗰個係廉記啦，即係我話咧，當時咧馬會嘅宿舍又好啊，見習騎師宿舍又好啊。個保安真係冇咁嚴嘅，我記得咧，我就嗰陣時咧睇完神足咧，成日去見習騎師宿舍。就係啦，咁而家唔會俾你啦，記者淨係唔會俾你，你做任何訪問都要透過馬會啦。如果要同見習生接觸係唔得嘅添啦。咁我記得我成日上去嗰陣時啊，邊個阿鍾麗芳嗰啲仲喺度啊，林嘉誠啊，咁嗰啲何華倫啊，嗰啲仲喺嗰啲見習室係啊，見習。咁我哋嗰棟你嗰棟啊，周啊、黃宇安啊，全部啲常客啦。咁你阿草馬屋企更加啦，佢就唔閂後門嘅。我成日咧就喺佢後門咧入咗去個廚房，跟住透過個廚房嗰度閂翻個後門先。專搞人個後門，我專係抄你嗰啲梳化，因為梳化睇下你有冇攝埋啲銀紙啊嘛，有就立咗佢啊嘛。因為我聽聞啊簡炳橋好多噶嘛，攝喺嗰度。咁我上去又唔敢抄佢喎。咁你因為你比較醒目啊嘛，你又冇咁醒目，咁我抄下咯。好啦，咁啊又講到咧講翻阿慈哥啦。咁啊慈哥咧就即係因為咁樣咧就冇咗個牌啦，就比較可惜。咁就即係佢係即係香港馬圈一個標誌性人物嚟嘅，傳奇人物。係啊，傳奇人物啦，7屆冠軍。係啊，個嗰陣時，我哋紅牌仔好嚮往。嗱，喺華人練馬師嚟講，即係由簡炳池未出嚟之前咧，咁就慈哥咧其實係贏好多大賽，打比佢又贏過，打比預賽係啦，金杯啊嗰啲遮打杯啊，你即係隨便都數到好似足球包辦打比金杯。仲有一隻東寶啊，唔係好出名，佢就贏咗，即係6兒最後一屆牌遮打杯，想贏第4屆就輸咗俾佢啦，就係慈哥嘅東寶。同埋慈哥引入過嗰啲英國啲，哇非常頂呱呱嘅騎師啊，茂沙係啦，帶來係啦，係啊，嗰帶來嗰單嘢咧就即係又可以講下嘅。咁嗰日咧就騎隻銀星1號咧，其實因為係放鬆咗，佢係過終點嘅時候衝落嚟。最危險嘅地方就係嗰度。嗰日咧就徐良嘅都好彩喎，本來徐良騎喎。係啦，呢個故事我未同你講啦。另外有一隻馬就本來係我騎，結果就換咗雷成騎，就收咗雷成檔，揾支筆叉咧，第二日去。好又要我知你講邊隻啦，少寶啊，可能少寶啊，有機會再講。係啦，可能講咗慈哥先啦。係啦，馬迷都有啲印象嘅。講翻阿慈哥咧，就真係即係非常之呢個受我哋即係崇拜嘅尊敬啊嘅。但係你好似同佢曾經，琴日我聽你，我唔知嘅。係啊，鬧過交啊！我節係點樣？可唔可以講下個前因後果咧？講少少啦。當時有一隻馬咧，嗰個馬主咧就係本來真係吳子霖嘅，後尾唔知點樣咧就轉咗，即係我騎開嘅。講埋名啦，即係嗰啲人都走咗啦，應該。咁係咩安理啊、安培啊嗰啲嚇。咁咧就我一路喺吳子霖嗰度騎開嘅，後尾佢哋啲嘢我哋唔識啊，細路仔嗰陣時都好細個，佢哋拉咗去慈哥嗰度，咁咧就佢話我拉咗去慈哥嗰度啊，都係你騎啦咁樣，咁啊好啊，咁啊慈哥俾我操有一招，咁啊咦一操隻馬跛嘅喎咁樣，咁啊
咁啊即係冇嘢啦。咁個馬主就打嚟，佢話隻馬點啊咁喎，我隻馬跛喎，可能要即係佢哋睇下點樣搞翻先再操過啦咁樣。咁啊第二日阿慈哥啊怒氣沖沖走埋嚟就話喂你做咩咁多事啊？隻馬跛嘅幾時輪到你講啊？你話跛啊咁樣啊諸如此類啦咁樣。咁我話唔係喎，個馬主打俾我問我今日有冇操隻馬，咁我話係操咗個跛嘅喎，話咗俾佢哋聽喎，就咁簡單喎，咁啊搞到好大件事。我有冇咁多事啊？乜啊呢啲嘢就係應該由我哋去講。我話喂，咁我哋不嬲都係咁樣接觸開，啊即係騎師彙報翻一啲嘢，唔係一定要透過個馬師噶嘛，係嘛？即係冇話文明規定，除非你講咗喂。尤其是嗰嘢都由我講，係啊，尤其是嗰年代，好普通嘅事嚟啫嘛，咁啊拗起上嚟，拗到大家即係好僵啊嚇，咁啊跟住咧就哇拗，佢越鬧我就越褪到埋個即係神操嗰個隧道口嗰條欄嗰度，走都冇得走啦。咁我突然間唔知做乜嘢喎，我話喂阿慈哥，我唔同你鬧啦，我即係嗰陣時同佢對罵緊。我話因為嗰陣時慈哥有心臟病啊，你記唔記得啊？又話咩去搭橋揾咩楊德基醫生啊，嗰啲已經係人都知道啊。我話費事你一陣間咧拗下咧刺激嗰頭死咗賴我啊！咁我話走咗去啦跟住咧就大家都唔知點解第二日咧就係驚到唔知驚定咩啦，唔好啦，費事咁即係有衝突啦。第二日咧。就神操咧，大家都冇見面啦，大家都冇嚟喺度。我起碼我冇嚟，跟住我問喂慈哥你有冇落嚟啊？有冇我今日冇。咁後尾點解又 friend 翻咧？咁呢啲事好小事嘅啫，其實。即係除咗一隻馬。係啦，跟住有另外一隻馬，個馬主又要我俾我騎，就係喺慈哥嗰度嘅，你應該記得啊！嗰隻馬就係又有古仔，有好多古仔，叫金太陽，記唔記得啊？咁咧就。佢話要俾我騎嘅，慈哥梗係唔係幾開心啦。咁個馬主係說服咗佢，游說咗佢，咁啊結果咧就都係我騎啦，喺慈哥嗰度。咁咧就建立翻一個好好嘅關係啦。所以我到而家雖然係有時有啲拗撬，因為我都非常尊重慈哥。唔係我因為點解我想象唔到你同阿慈哥拗過交咧？因為我因為我入行嗰陣時，慈哥已經離開咗馬圈啦。我第一次見到慈哥咧，即係喺馬場度見唔計啦，即係坐埋一齊咧，就係你帶我去食飯嘅。係咩？係啊，有慈哥喺度咩？有慈哥喺度，我真係唔記得咗喎。慈哥係啊，我第日呢個節目後你同我講，我真係唔記得咗。即係講翻，即係我哋嗰陣時嗰個時代，甚至到而家咧，喂7屆華人冠軍，仲有一個國子有我未見過啊，係嘛？當時仲有一位咧，都係即係出名嘅江湖人物嘅。係啊，就名就唔講啦。慈哥都話麻煩有啊，嗰個仲勁，嗰個親口同我講嘅。嗰個就真係可能係日治時代，因為咩治時代嘅啦。騎師係嘛？係啊，騎師嚟嘅。佢話你哋啲騎師啊，我哋啲騎師咁樣啊，去馬場梗係。帶鞭啊！嗰陣時我哋自己孭住個袋啊，有鞭啊、馬鞍啊嗰啲，而家又話擠定喺度啫。嗰陣時冇㗎，英國嗰啲都冇㗎。佢周圍去騎邊度可以咩啫？個馬鞍跟身㗎。咁佢就話：哇！你哋係帶鞭入嚟，我唔係㗎，我帶槍㗎嘛。琴日講過啦，你哋帶鞭，我帶槍。我話呢場要開135就135，就唔可以跑246出嚟。好難喎，有時。係啊，你應該知邊個㗎啦。我知，適當時候就公開啦。真係咁樣㗎。唔好講住。係啊，嗱咁佢就仲有，佢都話：喂，慈哥嗰度有啲馬咧，我話叫佢俾你騎就俾你騎。係啊，真係，我唔係即係咁。即係受寵若驚，即係嗰個交流好大，好大。咁當時嘅環境又唔同而家啦。但係佢冇叫我做任何古怪嘢㗎。係，即係佢都退一個老人家退晒休，不理世事㗎。我都見過你叫啲練馬師俾邊個騎就俾邊個騎啦。係啊，你都冇叫佢。唔係就你㗎，只不過費事你頭痛去揾人。係啊，即係啱啱紅啊！我哋一齊啊！有時你都加埋把意見添嘛。我唔敢加意見，我只不過在提醒。我從來唔敢加意見。我哋諗下喺行院都可能俾人點咗幾萬幅相多到。不過我哋係正常嘅任你嚟嘅。嗱，你講起行院咧，我又諗起一個人物啊，即係已經過咗身啊，江湖人馬唔怕講啊，樹森啊。阿和勝和㗎，咁就
佢當時啊，我真係唔知佢係大哥嚟嘅，咁就行遠就飲茶成日撞到佢啦。但係一馬場我見到佢咧，一次次入馬場就見到佢同當時嘅馬會主席張浩華一齊，所以我冇諗到佢係一個黑社會嚟嘅。真係冇諗到，後尾先知。聽過啦，係啊，係啊，樹森你識啦。如果話冇聽過嗰啲就扮唔識嘅啫。喂，咁你黑社會，喂阿慈哥，你話佢黑社會同黑社會來往，你又釘咗佢牌，嗰個日日跟住個主席嘅黑社會，你又唔釘阿主席個牌？係啊。咁啊，因為佢主席。哦，咁啊，梗係有特權啦，我哋冇啫。咁啊係，咁你呢個世界就係咁。係啊，係咁。咁你有接觸特首同黑社會接觸，同黑社會來往，去飲茶開飯局，係咯，咁啊冇事嘅。所有嘅。係第二啲人，你就可以拉你喎，兜個圈嚟搞你嘅。唉，咁啊，即係總之就咁我都冇做馬㗎，但係嗰啲兜個圈嚟搞你啊嘛。總之位高權重就着數啲啦。咁講起慈哥咧，有一個綽號咧，琴日我講過，你而家知啦，就係當我琴日講嗰陣時，你都未知嘅。佢一個綽號咧，就只係真係好少撮嘅圈中人知嘅，就叫做大麻慈。啊，點解叫大麻慈咧？佢啊呢個咧就係我老細啊，當時我喺成報做。成報就係社長啊何文發啦，何國英就係老細，係啦。你老細個老豆就係我老細喎，何文發喎，你小心啲喎。何國英咧就當時都係騎師嚟嘅，咁佢都係業餘時代橫跨業餘職業時代啦，即係70年代60年代嘅騎師。咁佢就同我講過咧，佢話阿慈哥咧，佢哋自己私下叫佢咧做大麻慈。我話阿英哥。咁慈哥唔通佢好中意食大麻咁？佢話唔係，佢唔吸毒嘅。不過咧，因為咧佢喺騎師室度咧就好鬼惡㗎，又牙炸又揼人又屌人，咁前神好前神。係啊，咁個個咧就叫佢做大麻煩。咁大麻煩叫下咧就叫咗大麻慈，就係咁解。當然喺佢背後先講啦，佢唔係減點詞啊，大麻慈咁減點詞都係大麻慈。即係我哋冇機會咧，我哋呢一代冇機會同阿慈哥喺即係一齊跑啦。係啊，嗰陣時佢哋已經我入行嘅時候。因為我聽阿東輝咧，我哋馬場活字典，我哋啲老行專咧就講過，佢話咧當時係業餘時代，嗰啲騎師咧好多都係業餘式嘅騎法，但係唯一咧。就係職業水準嘅咧，就係慈啦，係啦，英國啊嘛，係啦，佢就係完全唔同嘅。佢話因為嗰陣時仲係有啲咧騎啲比較長嘅檔子啊，即係半檔，即係佢又唔係叫做長檔啦，中檔啦咁樣，中短檔。係啊，阿慈嗰啲就短檔啦，係啦，即係正式短檔踎啊嗰啲。嗰陣時好多騎師仲係坐住隻馬咁去咁樣，咁即係唔同㗎。咁我相信咧就。即係咁，阿慈哥有咁嘅成就咧，當然佢有咁嘅功夫啦。如果你講翻佢嗰啲名區啊，包裝之星啊，大文豪嗰啲好多個最快樂80、快樂100。係又講一單慈哥嘅烏龍嘢，又係慈哥親口同我講嘅。呢個嗱，我哋大家都知道啦，所有馬贏咗打比預賽，係就一定係會自動有個資格，升股勁名咁咯。係啦，跑打比嘅運家都得，但係第二都得，我知。但係你都要入紙嘅，都係幫我報名㗎，係咪？唔係唔記得入紙係嘛？係啊，咁大鑊？係啊，慈哥親口講嘅係，佢當年咧就贏咗隻快樂100，就打比預賽，但係就冇資格跑打比大賽喎。佢個資格應該自動有，係啊，但係你資格都要入紙㗎，循例入紙啊。佢咧就話，佢嗰份報名表咧。就攝咗喺櫃桶嗰度，因為一早就填好啦，因為呢隻諗住係打比，一早填好。呢一劑嘢已經可以釘牌啦。點知就隻馬係邊個㗎？大董啊！我梁德基醫生啦，梁德基醫生啊。咁啊擺咗個櫃桶度，咁啊有時咧就本來就擺喺個櫃桶嘅面度一拖下睇到，咁啊但係係啊左搭一啲文件右搭。咁我心裏邊就諗住一早已經填咗啦嘛，佢填咗啦嘛。嗰陣時嘅年代馬哥嗰頭啊，唔記得咗。嗰個年代仲要填嘅，佢照計大賽唔會唔記得，就係大安主義以為自己已經係交咗，係啦，就係咁嘅情形。卒之隻快樂80咧係唯一贏打比預賽而冇跑打比經典。咩快樂80、快樂100啊？
唯一贏打比預賽完冇跑，快樂80為贏打比預賽，但係有跑打比就係輸咗俾同德打比嗰場。好啦，咁啊而家差唔多，我哋都係要講翻啦，教主，食朝先，係啊，要。琴日咧就即係你啊心有靈犀嘅，食剩一隻蕉，就係唔係罰獎勵喎食蕉。今日唔好食住啦，即係我要時間緊迫要講講啊。咁啊講下我嗰兩隻，我場次早過你，我就中意第7場10號戀在我心啊。係。上次我貼過。戀在你心。係。咁啊上次咧就。你貼過嘅，咁啊今次咧我就唔好寫翻啱佢啲字先，唔好噏錯咗，唔知邊個寫咗俾我就係錯咗，係啱嘅。咁啊上次你貼過啦，咁今次咧又有個莫雷拉啦，有個好檔啦，咁啊仲有我中意嘅沙田展快活谷啦，呢個係我中意嘅原因。咁啊第8場，另外咧第8場咧，好似同你撞到心水咯，同場係啦，同場同埋同一隻馬喎。係嘛？我睇到你貼嘅係啦，勇戰神區包勇戰神區係我哋咁耐以來咧第一次中意埋同一隻馬喎。咁呢隻馬你講先啦。嗱呢隻馬咧我就即係佢第一次跑啦，喺香港。咁就原來你一睇佢咧喺呢個智利啊，即係南美嗰邊咧就贏過3場1級賽嘅。係當然嗰邊嘅水準可能係佢跑過5場，4場第1場第2，其中3場1級賽，包括智利嘅2000堅尼。咁你就算係即係即係嗰邊嘅當地嘅水準低啲都好啦，我就其實睇佢咧就係。佢第一場贏嘅時候咧，2歲贏一場1600咧，就相當快時間嘅，1分33秒幾。哇！唔係好得咁嘅時間，我唔理佢個地係咩地啦，石頭地又好咩地都，但係你2歲能夠做呢個時間咧，應該咧真係值得要睺嘅呢隻馬。係啱啊！咁啊，勇戰神區咧就苗禮德啦，咁苗禮德好多年前咧就發生咗一單嘢，我呢度發交代，都唔好講住啦，因為時間係啦，有機會先再講啦，就係。同苗禮德同南美馬匹有關嘅，或者下次如果講開包裝之星有時間再補充。我講埋另外一隻係中意邊隻咧？另外一隻咧，我會中意第9場嗰隻2號啊，喜佳龍就係巴道呢排好勁啦，係嘛？啱啱就冇志氣法啊，相當爽啊！咁咧就呢隻喜佳龍咧，以前咧就喺蘇慧賢嗰度贏咗2場咧，我當時睇好似差唔多咁樣。點知佢轉咗去方嘉柏嗰度咧，佢就即贏啦。咁而且隻馬好似繼續有進步。嗰陣時我覺得隻馬差唔多噶啦，真係。佢仲喺從化試過集咧，相當勁。相當勁，未有試過咁嘅鏡頭嘅，淨係買嗰個鏡頭都買到啦。係好啦，咁我哋今日時間差唔多，咁再一次咧為我哋上次嗰個音效效果，係啦，咁下次唱首歌仔俾大家。草蜢話要唱粵曲啊，因為草蜢真係學過㗎，我知佢真係學，唔係都響嗰時即係馬會有人教粵曲嘅，請個師傅，係咁啊草蜢真係學過嘅，咁啊。anyway 啦，咁我喺度咧就再一次咧多謝大家嘅支持，咁啊祝各位今晚好運啦！